1個月之前，我同我 partner 開始咗我哋一間 AI 嘅 startup。咁我本身係一個完全冇 programming 背景嘅一個博士生。呢一條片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點樣由一個冇背景嘅博士生去到一個 startup 嘅 founder， 同埋我哋一個 startup 嘅真實進度係點樣。Hello， 大家好，我係 Eric。咁如果你從來冇睇過我嘅片咧，我本身係一個全職嘅博士生啦，同埋我係一個 part-time 嘅 personal trainer。上一個月我同我 partner 開始咗我哋第一間嘅 business， 第一個 AI 嘅 startup。咁我本身係一個科學人，我完全係冇任何 programming 同埋 AI 嘅背景嘅。咁呢一個月我係學得好辛苦嘅，一邊學 coding 啦，一邊砌我哋自己本身嘅 website 啦。咁去到最後，我發現其實就算你冇好深厚嘅 programming 嘅背景，其實你都可以砌到一個好好嘅 website 出嚟。咁呢一條片我好希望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個月我學到嘅一啲好寶貴嘅嘢啦，同埋我哋目前嘅進度係點樣。OK，let's go。話說我之前做健身教練嘅時候，我有一個咁嘅煩惱啦，就係我每一次去到 plan 我 client 嘅一啲 workout program 或者佢哋嘅飲食嘅時候咧，都會用咗好多時間。咁我就喺度諗，如果有一個 AI 嘅 tools 係可以幫我解決晒呢啲問題嘅話咧，咁就好啦。咁 that's why 我就同我 partner develop 咗一個咁嘅 apps， 係可以幫我哋 manage 我哋嘅 client 啦，同埋我哋嘅一啲 workout program 可以自動生成嘅，咁就可以好好咁解決我呢個問題啊。咁呢一個網站最強大嘅地方就係佢可以30秒之內 generate 一個用 AI 生成嘅一個 workout plan 啦，俾我哋嘅客人，仲可以 copy 落去 Google Sheet 入邊。咁下一步就係我哋試一試我哋呢一個 feature 呢個產品得唔得啦？我哋就係要將呢個 features 包裝得靚靚仔仔，即係我哋要將呢個 features 擺入去一個 website 入邊，再俾我哋嘅 target audience 去試用啦。咁跟住落嚟，我哋要做嘅就係上網揾人哋幫我哋整一個界面設計啦。我諗呢個網站嘅設計都係唔可以揾人做。Fuck！ 咁就啱啱搞掂咗個 UI UX design， 就係用一個 AI 嘅 tools 免費嘅，幫我哋極快用2-3分鐘幫我哋 generate 咗一個 AI 嘅 design 出嚟。我想講佢嘅 UI design 同而家我哋出邊見到嘅網站 design 係差唔多，即係我係分唔到係人整定係機整，可以俾大家睇下。大致上佢嘅 UI design 我哋已經係搞掂咗，靚靚仔仔一個咁嘅網站，再塞我哋嘅 features 入去就搞掂噶啦。咁咧，所以就3分鐘搞掂，使唔使嘥2000蚊？真係幫我寫一個 DM message 係俾健身教練試我哋 product 嘅，成功率要高，要客氣啲，唔好咁串，有中英文版本，要溫柔，同埋可以令人哋興奮嘅。結果我淨係收到10個 message，咁我其實我 DM 咗100幾個教練啦，咁我大概收到10個 message，咁呢啲 message 有好多好好嘅意見，我覺得。當個計劃生成咗之後，如果可以直接 link 去 Google Sheet 嘅話 ，is freaking awesome。好，我哋之後一定會加呢個功能落去，因為我哋其實已經有個 copy 嘅功能，但係個 copy 嘅功能可能都未係好方便。啱啱試用咗，覺得個 design 好專業，多謝你，係我 design 嘅 by the way。OK， 如果手頭上有好多學生，咁全部都生成咗個 program 之後，我日後係咪可以根據佢嘅進度再作調整？呢個就我哋之後會再諗，應該會做到呢個效果嘅。但係我哋手頭上應該淨係做咗 MVP 先。OK， 啱啱試完之後，我覺得如果可以每一個星期都 display 佢哋嘅 program， 同埋會根據佢哋嘅進度而作出調整嘅話，會更加好。都係俾教練決定嘅，因為我哋一個星期改變咗啲乜嘢，可能都要佢 approve 咗，佢先可以繼續落去一個 schedule 入邊。喂，我啱先搞掂咗整理完佢哋啲意見啊，佢哋好似咧想整一個可以追蹤到佢哋 client 嘅 progress 嘅一個平台，可能我哋要 build 一個 client dashboard 啦。咁我點都要整個 client dashboard 咗。咁係咪你哋整啊？唔係啊，我要做 backend 啊 ，frontend 你嚟做啊。Fuck！
and HTTP requests. However, think of a DVD player. Instead of exporting an object from a module, it wraps it inside of a function to something like this. So we have this function declaration module. Let's go back to the terminal. 唔得啦，我頂唔順。OK， 睇下佢 So node 都唔知講乜嘢。OK， So 我 here 決 on the 定 first line we have file 我咧直接動手算啦，唔好再睇片啦，我真係頂唔順啦。 JS. OK，let's go。 And on the second line, 我想講我搞成晚先搞得嗰個標題同埋個 tab， 咁搞落去成年都出唔到個 product， 唔得咯，太慢啦咁實在。 is 1/4 of the founders said that more than 95% of their code base was AI generated. Wow. Which is like They just do it with the vibe, but they are actually very different. said that more than 95% of their code base was AI generated. Wow. Which is like an insane statistic. And 我覺得我可以試下用 AI 嚟解決我嘅問題。OK，let's go， 試下佢。跟住我哋而家喺一間試過 gym， 非常之細嘅一間灣仔嘅 gym 嗰度做個靚 gym， 我哋做1個鐘，跟住我哋食完飯，跟住咧我哋就諗住去 cafe 做，我諗緊去旺角定係喺度？喂，我諗好先，都可以。咁我哋就諗住做成個晏晝嘅嘢啦，我哋一邊執翻好嗰個 profile， 我哋再 sell 一次。我諗住今日同Casey 我哋傾好一啲細節位，我哋諗住做呢個 project 有啲咩成果，跟住我哋先會繼續做落去啦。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可能諗個新嘅 idea 再做噶啦。OK， 咁我哋暫時做 gym 開始。我哋要影一張相作為我哋嘅 profile， 屌你冇扮大隻啊！仆街，屌你老母！喂，開波我哋。我哋開波啦！我哋要影諗住你去做呢個 leg press。我哋啱啱完成咗呢個訓練，我哋非常之好啊！我冇完成訓練，係 Casey 完成訓練，佢而家就係吊住半條人命喺度。咁我哋而家去我哋灣仔成日食一間餐廳叫長虹，我哋食咗 lunch 先，跟住食完 lunch 我哋去揾一間 cafe 就做成個晏晝嘅 coding， 揼 code。OK，let's go。
家喺 Pacific Coffee 開展我哋嘅 coding，我哋即刻開工。我呢度坐得好舒服，我而家整緊一啲 spreadsheet。我睇下 Casey 係咪喺度玩緊佢嘅 dating apps， 好鬼正。好，咁我哋錄住我哋先。咁我覺得啱啱好。非常好，我哋扭翻個鏡頭先。我哋啱啱而家5點幾，啱啱我哋做完嘢，搞掂咗 UI/UX， 好啦，非常好。咁我哋而家準備撇食飯 ，OK 收工 ，OK 拜拜。OK， 終於翻到嚟。咁今日成個晏晝我就同 Casey 一齊，我哋去做 gym 同埋我哋去做咗好耐嘅 coding 啦。咁 which is 我哋去到最尾，我哋差唔多已經做完我哋嘅網站。咁非常之開心，我哋今個月做咗好多嘢。咁我總結一下，我哋今日做咗啲咩先？咁第一樣嘢就係一個 AI planner。咁其實呢一個我哋上個月已經整好咗。咁我哋其實已經問咗好多健身教練嘅意見啦。我哋 call message 咗100個健身教練，叫佢幫我哋試呢個 product 啦。咁最尾可能我哋收咗10個回覆，咁大部分都係好 positive 嘅。咁我覺得呢件產品好有趣啊，好有用之類。所以我哋就諗住 build 個 version 2出嚟，就係我哋可能起一個 website， 我哋將呢個 features 擺入去呢個 website 入邊。咁嗰個 website 咧就可以包裝得靚靚仔仔，跟住去俾人用。我就負責佢嘅界面設計啦，即係嗰個網站點樣 design 啊。咁呢個我整嘅。咁 Casey 咧，即係我 partner 就負責 back end 嘅 design， 即係一啲 data structure 一啲好複雜嘅CSS 啊。我本身以為呢件 product 要 build 好耐，因為我本身係一直打 code 打咗好耐，我係完全唔識打 code。咁我一邊學一邊做啦。咁變相去到最後，我發現根本都唔使我識打，我只需要好清楚咁樣俾佢指示，咁點樣做咧，佢已經可以幫我打晒啲 code 出嚟，同埋係非常之準啦。我哋諗住將呢個 version 2再推出去 market 啦，去睇下大家有啲乜嘢意見，我哋再改一次啦，跟住我哋可能就開始收費咁樣，就大概咁。我哋今個月就大概做咗咁多嘢啦。咁如果你中意今日呢一類型嘅影片咧，我覺得你可以睇埋右上角呢條片。呢一條片就係講緊我1個月之前點解要同我 partner start 一個 business 啦，同埋我哋嘅 backstory 係啲乜嘢。OK， 咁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啦。我哋下條片再見 ，See you next time, guys。